唔討好，唔將就，唔內耗，活成自己最中意嘅樣。今日分享嘅係這一生為自己而活。人最大嘅尷尬就係高估咗自己喺人哋心入面嘅位置。以前成日做爛好人，受咗委屈都會扮冇嘢，一味將就搏命付出，以為可以換嚟真心。但係慢慢先發覺，你嘅體諒同埋討好，只會俾人當成理所當然。你搏命維繫嘅關係，一次次退讓包容嘅人，從嚟冇人會真正心痛你。太懂事嘅人冇人錫，太能忍嘅人注定承受更多委屈。要知道，尊重同偏愛從嚟唔係討好求返嚟嘅。呢一世最靠譜嘅依靠，永遠係自己。先好好愛自己，唔係自私，而係清醒。唔好成日圍住人哋轉，整唔見咗自己。你嘅人生，你先係主角，唔使迎合任何人，更加唔使委屈自己。記住，停止內耗，收返啲心思返嚟，好好經營自己啦。願往後餘生唔討好，唔將就，唔內耗，活成自己最中意嘅樣。